2025年係頭文字 D 30週年，喺富士 Speedway 賽車場舉辦咗2日嘅慶祝活動，都同松野秀一嘅人氣作品頭文字 D， 仲有新作品 MF Ghost 有關。活動內容有賽車、名車展覽、著名賽車手土屋圭市台上講車，仲有用咗真車嘅作品名場面重現展覽等等。今次以最深日本同埋最深動漫2個頻道分別介紹呢一個活動裏邊各個精彩嘅內容。已經有個 Type R 喺度等緊啦，紅聲。今日第一日 event 個天氣冇咁好，希望聽日會好啲。個重頭戲係聽日。我呢一個就係呢邊，大家都係揸住自己嘅跑車嚟呢度參加今次嘅頭文字 D 嘅 event。我一個咁得意嘅。而家就嚟舉辦嘅呢8路嘅決賽啊！而家佢哋喺度熱緊身，我埋緊位應該係10點30分就會舉辦呢個決賽，咁有28分係咁排位咯。經過個隧道出返嚟，見到啲人呢由右面流去左邊嘅，咁左邊呢就係個沙揭道，即係跑道啊。咁停晒啲車喺呢度，可以去嗰度好近距離睇住啲車啦。咁我同阿 Elton 就分頭行動，咁佢都揾到啦。咁我哋就研究緊點樣落嚟呢度睇啦。咁頭先就喺上面嗰度睇緊嘅，咁佢中間隔住條賽道，咁梗係出唔到嚟啦。咁原來有條地下嘅通道可以出到嚟，咁而家就揾翻佢哋相應翻，咁各自就睇住先。咁一出到嚟，你已經見到有一架係層原豆腐店嘅86，咁開晒頭冚可以睇嘅。咁呢度梗係要睇睇，但大家咧都好守規矩嘅，都唔會擁得太埋咁樣去睇。咁係有晒呢個 event 嘅車牌嘅，用個 event 嘅 logo 嚟當車牌啦，講得清楚啲真係幾有型。呢個就係 Great Walk 嘅呢個 event 嘅5號車仔。好得意啊！佢裏邊個車匙個匙扣咧都係86嚟㗎。A86，用 Momo 嘅軚盤，咁裏邊係改到幾靚嘅。不過我覺得呢啲車嘅車主咧都幾慷慨，可以泊喺度等我哋去好近距離欣賞下呢部車啦。咁大家真係好守規矩，係冇摸過架車㗎，全部係離遠嚟睇嘅。得唔得？我呢度差唔多尾嚟㗎啦，已經。你係一出嚟轉呢邊 ？OK， 咁一陣間行翻轉頭。唔係呢啲 event 嘅話，都冇可能一次過可以睇到咁多86聚首一堂。咁呢一屆就比較樸素少少嘅，都係用Necado嘅車凳啦。個匙包咧係藤原豆腐店嚟嘅喎。咁我最中意睇佢哋，咁呢架冇乜點樣特別改裝。係喎，頭先有個日本嗰個人咧就話後面有啲豆腐喺度，咁真係有啲豆腐嗰啲盤喺度。再睇一睇，呢度前面有架 RX， 咁唔知點解啲人係企咁開嘅喎。呢個車尾個玻璃咧冇乜水點，係咁啱得咁巧呢一個時段咧就停晒雨啦。咁因為之前咁10零分鐘之前咧都係落住雨，咁我哋揸車嚟嗰陣時咧都係落晒雨噶啦。咁咁啱得咁巧，而家咧個天氣幾好啦，180
SX 飛機。咁得意，佢棍波度有個書潮喺度，紮頭髮嘅橡筋。有 BB 凳喺後面添喎。BB 凳BB 凳坐呢架幾幸福喎。個個都企到好遠啊，唔係好夠膽行到咁近啊！我就算行都係好快咁出翻嚟。咁係冇特別點樣圍住嘅，咁大家中意點樣就點樣。咁有啲車咧就大家企得比較近啲。呢個開埋玻璃可以睇添喎，咁慷慨嘅。正啊！呢度可以睇晒入去。咁好得意，佢用 Walkman。司機位嗰度都係開咗喎。咁樣就可以感受翻坐司機位嗰陣時個樣係點樣啦。好似有個引擎嘅模型喺個車頭個標靶嗰度。都有改晒啲嘢，舊嗰個又留低冇拆走，但係加啲新嘅上去。可以咁樣影相，幾開心嘅又。開始啲人走，咁同埋將個注意點咧周圍去分散嚟睇嘅話，就發覺啦，自己其實係行喺富士 Speedway 嘅賽道上面嘅。咁呢一個體驗都幾得意。咁最緊要就係唔係咁齋行。我一開始我以為呢個 Grid Walk 係就咁係體驗下喺賽道上面行係有咩感覺。咁原來係可以咁樣去近距離睇啲車嘅。呢一個環節係頭文字 D 技術對決，有唔同嘅車手揸 AE86去圍住個雪糕筒漂移。大家留意下唔同車手佢嘅漂移技術係點樣。當中有土屋圭市參加。今次同我一齊嚟頭文字 D event 嘅 Elton， 佢中意 JDM 之外，仲有提供成田同埋東京一帶嘅租車服務。除咗有常見嘅家庭車，亦都有 Fairlady Jet， 而家仲準備緊 Toyota 86。而 Elton 亦都喺日本包車公司度工作，會親自揸車。有興趣喺日本自駕遊或者包車遊嘅觀眾，歡迎聯絡。留言嗰陣時就講低日期同埋車款或者人數。我哋喺度睇緊車嘅，咁成日喺 YouTube 度見到佢哋介紹車。咁今次呢隻現場係做翻 YouTube 嗰陣時佢哋做嗰啲嘢，都幾珍貴，可以現場睇到航空大師喺度講車真係好精神啊！呢度就展示咗 Toyota 社長咧都有現場介紹過嘅兩款車，一款就係 Sprinter Torino， 咁另外一款就係 Levin 啦。咁 Levin 就係電氣，即係用電嘅。Sprinter Torino 咧就係用呢個水素 hydrogen 嘅，咁就水素 engine。睇睇先，我咁樣即係用翻 engine 呢一樣嘢咧係幾重要嘅。Toyota 即係現任社長啦，都有講過，佢就係想大家都係享受翻揸車嘅樂趣，咁所以專登拎翻呢架咁有知名度、咁出名嘅 Torino 咁出嚟，改裝成一架 Hydrogen engine 車，再去宣揚翻。社長咧喺條片裏邊
有講過嘅，就係話如果而家個時代係要講環保嘅話，咁唔緊要，咁我哋都係用翻 engine 噶啦，但係咧用 hydrogen 咁可以保護翻環境。この車で発売する予定とかあるんですか？厳しい。4AG をそのまま水素化してるんで。あ、そうなんですね。そうなんですよ。我々ご存知かもしれないですけども、カローラにイオン水素エンジン、水素カローラでレース出てるんですけど、はい。あれの最新のエンジンを水素化してる。でこれは当時のそうです。水素化をするとやっぱり今の最新の技術を組み込まないとなら厳しいけど、そういうのを勉強するためにこれを水素化したんですけど。これ結構無理やりその当時のエンジンをカスタマイズしたっていう感じですよ。なるほど。咁我頭先夾硬問一條問題問下哥哥啦，咁嚟到呢度我冇理由自己睇啦，咁睇下有咩可以套到啲料咁知道啲新嘢。咁我係冇特別睇詳細嘅 spec 啦，咁問翻佢，我問佢呢個車會唔會第時有得買㗎？因為話呢個都比較難啲啦。咁佢講解咧就係用翻當時 4AG 嘅引擎改裝，可以用 hydrogen 嘅燃料嚟推動嘅 engine 嚟嘅，而唔係咧係另外做一個 engine 咧放入去改裝嘅。咁所以用翻當時嘅 engine 嚟改裝，去做翻個 hydrogen 嘅 engine 咧，呢一個技術咧就比較困難啦。咁可能因為成本嘅問題啦。呢一架行氫氣嘅 Torino， 咁後面咧就裝住啲氫氣。咁當然咧佢油缸咧就冇用啦，個油缸就唔可以安呢個氫氣嘅泵鼻喺度。後面擺行李咧就冇乜點擺啦，就變咗擺呢個氫氣嘅樽。咁另外呢部 Levin 嘅話咧就轉咗去做用電嘅車啦，電気自動車。咁兩款車個揸落去嘅感覺咧，佢都話好唔同嘅。咁我冇得揸啦，當然係電係咧。佢話咧最緊要一樣嘢。嗱，大家即係唔好睇笑啊！咁 Levin 咁同埋電車咧，就冇可能一講咧就會掉頭走啦。但我哋而家遮一遮先，你睇唔睇到啊？佢用電車咧可以模擬翻用棍波車，咁呢一個亦都可能係個生意嚟㗎啦。咁而家電車興旺，咁大家都知道咧，電車其實都冇話棍波，通常都係自動波嚟㗎啦。模仿翻棍波嘅話，咁可能有電車嘅樂趣，咁咪創咗一個新嘅潮流。咁有好多嘢大家都唔知，未試過都唔知嘅。原來係用 Lexus 嘅，係啦。頭先隔離嗰個哥哥都有講啦。咁呢位哥哥咧都喺度影我，見到我，跟住我眼望佢眼咧，咁一齊喺度笑，會心微笑。跟住佢又指住Lexus 嘅電嘅摩打啦。咁電又唔係引擎，電係摩打。哥哥。隔離仲有一個 A86 G16E Concept， 睇下個 G16E engine 車。佢呢度有講啦，因為如果要保持翻一個好狀態嘅 4AG 嘅 engine，4AG 即係 AE86 本身用嗰個原裝嘅 engine 啦，4AG 嘅 engine， 佢係要保翻住原本嘅狀態，仲要保存得好嘅狀態，去長期咁樣坐嘅話，長期揸咧就比較困難嘅啦。咁佢哋就所以咧安一部 G16E 嘅引擎落去，咁特別咧就將佢變成 NA 化，咁就去裝翻到呢部車度，令大家有個新嘅感受啦。原來係呢個 concept 嚟嘅，個 G16E engine 嘅實驗車嚟。如果有得試揸就好啦。如果有晒 Hi-Fi 音響嗰啲喺度，我哋波棍都改晒啦。咦？後面有個 catalog 喎，已經頻有啲 AE86拍喺度。係預翻聽日個 event， 因為聽日係 AE86 頭文字 D 為主題嘅，有好多唔同嘅車會展示喺度。咁可能今日咧已經係拍定晒喺度啦。咁希望可以揾到機會可以坐上去其中一架 AE86度感受下。咁原來呢一度係展示一啲出名嘅賽車手，佢哋 customize 一啲車。呢個就係土屋圭市 Super Mamego。呢個 AE86 去 customize， 呢個就係積戶學 customize 嘅 AE86。
佢得個牌有個相同埋又係邊個 customize， 咁希望我會多啲資料啦，即係佢 customize 咗邊啲位呢，同埋佢 customize 嘅 concept 係點樣。咁如果有啲資料呢，會更加高興啊！咁去到最側邊呢一部就係座木亞雲 customize 嘅 AE86。嗱，咁就咁睇外表，咁可能睇啲色啊，睇個拎啊等等咁樣，發覺有啲唔同啦。咁詳細有啲咩位唔同咧？咁你都想知道嘅。同埋我頭先呢一邊咧就見到有啲 media 咧就喺度影緊啦。哇！佢嗰套架撐咧勁過好多啦，當然。呢部好似有一次坐添喎，開咗門嘅。阿土屋喺度啊！可以咁近啊！唔怪之係 media 喺度啦。土屋居士將甩尾駕駛技術引入賽道，並以甩尾王之名聞名世界嘅前賽車手，同時亦都將甩尾確立成為一項正式賽車運動嘅關鍵人物。好，嚟到呢度差唔多就開始。我見到個賽道裏邊有咁多車排晒隊喺度做咩？就係準備緊巡遊，有好多唔同款嘅。咁主要係有86，即係辛苦嘅86啦。咁前面都見到啦 ，AE86都有嘅。咁 Civic 又有，即係 Civic Type R 又有好多唔同嘅車款喺晒度。咁我哋就係巡遊兜圈，咁可以睇到啲街車、跑車喺個賽道上嘅英姿啊！問到大家心頭好嘅車，咁就去欣賞下佢哋喺個賽道上面奔馳嘅姿勢啦。陸續都有車入緊嚟，見到落住微微雨，因為有啲定係開咗水撥嘅，呢個車係水撥都冇開。咦，後面呢個86咁得意，係天線咁高嘅，定係鏡頭嚟嘅咧？睇唔清楚，咁大家唔知啊，睇唔睇得清楚？我而家拍攝緊個畫面好細咁，我睇唔清楚係咩嚟嘅。佢好得意。咁今日嘅 event 就係以86為主角嘅。咁今次頭文字 D 30週年呢個 event， 咁當然係頭文字 D 作為主題啦。咁同埋都係楞埋 NS Ghost 嘅。咁分開兩日。咁今日第一日打頭炮嘅就係86啦。咁第二日聽日就係重頭戲嘅 AE86，同埋頭文字 D 各種唔同嘅活動。哇！呢度有幾多部？我揾張呢度有成8部車喺度準備緊開車巡遊。咁得意啊！佢哋而家落車影相，我有美女啊！78。咁可能係巡遊嘅關係啊，大家都係慢車速，見到啲車翻緊嚟啊！見你 safety car 都係86嚟嘅喎，大頭86同埋 AE86。阿思怡話呢一條賽道嘅長度係1.5公里。咦，有一架貼咗貼紙嘅86喎。有時要飛車標啊！好，都算快啊！咁周圍有啲鋪頭嘅，咁呢一間鋪頭就係賣試購。有啲話佢話入口車啦，跟住又有 Suzuki 啊、Mitsubishi、Honda 等等唔同嘅車。我全車款佢都話有，一個就2000yen，佢話仲可以整埋車牌嘅，今日即時可以拎走嘅，咁我可能配翻自己個車牌，咪印埋一齊啦，咁咪作為一個紀念都幾開心啊！嗰度咧就整緊啲車牌已經。哇！要買86都唔係一個夢想啦，7700 yen就買到一部模型嘅86翻屋企啦。黑色碳纖頭冚又有，呢個原裝嘅白色頭冚都有。mouse 啊，喂，頭文字86 mouse 啊，哇，正啊！呢個幾多？2400啊，唔係喎，mouse 幾多？7700啊，mouse 係咪咧？係啦，mouse 7700，各款有埋 RX7 添嘅。跟住上面嗰個咩嚟㗎？可以砌到嗰啲車出嚟。mouse 7700都唔少嘢喎。我拎上手睇過啦，嗰個阿叔即刻走過嚟介紹啦。咁佢就話係我睇咗就係一個無線 mouse 嚟嘅，佢話可以跟個專用嘅 mouse pad。咁暫時未見到人落手啊。呢度好得意，咁見到一架小型嘅 van 仔，寫住電腦豆腐店啦。咁呢個唔係重點嚟嘅。咁睇翻
入邊咧咪見到人好似打機嘅，咁呢個就係個 simulator 嚟嘅，係一個 AE86嘅 simulator。咁有2個賽道啊，喺度有成日實車真車嘅 simulator。咁有真停卡同埋烏水呢一個喺群馬縣同埋輕井澤個交界嗰度呢個山路，5分鐘就1000yen。哦，另外左邊個5分鐘2000yen添啊，幾好喎！好似睇下佢點樣揸，睇下佢個技術係點樣先。哦，咦？呢個係賽道嚟嘅喎，佢唔係踩山路嘅。咁呢個係另外一個 simulator 啦，可能。哦，如果翻屋企打機嘅咁樣都幾開心嘅。我睇下佢轉彎先啦，佢而家大直路。哦，好揸震喎，車真係。好快先啊！但係你哋見到，哇，好正啊呢度！因為藤原豆腐店就係送豆腐嘅，咁呢度有架 kitchen car 餐車咧就係賣麻婆豆腐。咁尋日都見到啊，因為尋日冇特別點樣睇個價錢啊。同阿 Elton 傾開嗰陣時，麻婆豆腐你有冇食啊？佢話冇食。哇，大概幾多錢咧？我600 yen 左右啩，估唔到咧一嚿係900 yen 嘅麻婆豆腐。咁見到有人買咗啦都。咁啊係豆腐係幾大嚿嘅？成個上面咧係油晒一兜兜嘅麻婆豆腐嘅。咁唔知大家有冇興趣嚟試下呢一個唔知係咪藤原豆腐店做嘅豆腐嘅麻婆豆腐啦？咁原來係叫呢個 menu 嘅話，就會佢所謂嘅 collabo menu， 咁應該係同呢個頭文字 D collabo 嘅呢個豆腐啦。咁就而一個 Costa 送嘅，對 fans 嚟講呢一個都可能係值得嘅。另外呢一度有另一款嘅 collabo menu， 就係白色彗星高橋良介嘅 collabo 白色嘅刨冰700 yen。啲人買咗係點樣嘅咧？哇，好大喎，個體積就好大咯。另外左邊咁啊啟介，咁記得佢揸嗰架黃色嘅 RX7，咁佢嘅 collabo 咧就係黃色嘅 FD 咖喱，幾得意。佢創意係好得意。哦，原來佢話送嗰啲 Costa 咧已經係送晒嘅。哦，但係都照樣排隊，大家都。哦，另外呢一邊我就係阿爸藤原拓海個老豆做 collabo 嘅角色。係賣 Takometa， Takometa 嘅 Takoyaki 啊，章魚小丸子6個800 yen。咁上面嗰個 Takometa 咧，即係車有個標靶嘅，咁有啲咁樣嘅針咧跳嚟跳去嘅，咁呢啲就叫 Takometa 啦。咁去到成咩11000轉啊！佢話將個廚房咧轉到有11000轉啊，幾得意！呢一句咧係用翻漫畫裏邊嘅對白。呢度有另外一啲 collabo 嘅食物，近鏡頭呢一邊係拉麵，尼波茲拉麵，咁左邊就係雞檔 yakitori 燒料嘅雞檔啦，1000 yen。咁頭先嘅拉麵咧都係1000 yen 嘅。你睇下下面係排晒隊啊，係幾多人幫襯嘅？呢一邊都有啊。鏡頭遠嗰邊咧就係燒牛串，咁近鏡頭呢一邊咧係咩？燒魷魚啊！燒魷魚幾多？900 yen。燒牛串係1000 yen。哇，好似好玩咁樣喎 ！VR 嘅高級版啊，因為真係坐喺一架真車上面嘅。咁同埋係咪播聲嘅咧？引擎嗰啲氣喉聲。哇！可以坐呢架車都唔錯啦。喺我介紹 AE86嗰段片裏邊都有少少提及過，咁呢部 Levin 嘅車頭同埋 AE86 Sprinter Torino 最大嘅分別就係喺個車頭，呢個係有鬼面罩、有吸氣降溫嘅系統喺車頭度，咁啊車頭燈咧就咁係外露咗出嚟嘅，咁隔住中間呢個 RX7，隔離就有一部 AE86啦，咁可以睇到最大嘅分別就係個車頭燈，咁呢個係冚住嘅。咁同埋車頭嘅設計咧都有啲唔同，咁樣對住，咁我可以好清楚咁樣去比較呢兩部車嘅分別係點樣啦。咁我車嘅外形咧係幾乎一樣啦。話個靚仔好開心啊！佢都識車喎，專登揀嘅 RX7 嚟影相喎，保養得好好喎。嗰度寫咩咧？佢就介紹你睇呢條 YouTube 片，佢話拍片嗰陣時用過係呢一部車，真車就係呢一部啦。